咩叫精彩咧？精彩嘅地方就係一瞬間係唔夠㗎。冇錯，我哋要繼續睇翻頭先更加精彩嘅 Part 嘢。 2嗱，記住我哋今次孩之寶係分開咗2 part 啊。係正常，我哋會剪翻條嘅之後。冇錯，嗯好，跟住到呢度咯喎。頭先我哋啱啱講起啦，係喂 Ghost 最新 Rider Ghost Rider 真人版都落實咗咯喎，係阿冇 Ken 錯做喎。死未咁啊！當然啦，中間亦都有 Marvel Legend 系列嘅 Mephisto 同埋佢嘅王座嘅。係啦，好。當然啦，上邊神奇四俠嚟緊喺呢一哇個 Doomsday 亦都會全部出晒嚟冇錯，嘅。咦？呢一套白色衫嘅神奇四俠都好有新鮮感喎。係重點就係最左手右手邊嗰個角色啊嘛。係咯，咦？點解唔係蜘蛛俠亂入喎？唔係佢其實有一套直頭係用個紙袋笠住個頭做㗎，哦係啊仲過癮啊，係啊。咁過癮㗎，好，跟住到呢邊啦，一啲比較我哋平時少見啲嘅造型啊，係咁啊，US Agent 啊，Psylocke 啊，呢一個 Lady Deadpool 啊，Deadpool等都有嘅。係啦，好，跟住到呢邊咯。咁啊，當然啦先，X-Men 系列都絕對係 Marvel 入邊其中一個 signature 嘅 series。啊，尤其是後邊呢隻大怪獸啊，好似今次咧Doomsday 都好似會有類似咁嘅大機械人出場。嗰個係 Sentinel。哦，唔到係啦，呢個嘅。呢一個就係上次俾人超級究極弱化神奇四俠嗰件。神奇四俠嗰件俾人拆散係，本來佢係神嚟嘅大佬，真係陰公。哦，好巨型、好巨大嗰隻。係啦，呢一度就會見到 Sentinel 啦，冇錯，啡色同埋綠色。高少少，喂，呢一個正喎。你邊個？你邊個？喂，即係我認真講，如果講擺 pose 咧，Bandai 同埋孩之寶係最靚嘅擺得。好過癮嘅，好過癮嘅。咁啊呢個啦，當然有翻我哋嘅 X 博士啊。哇！佢嗰啲已經唔係叫輪椅喎，大佬。喂，但係你睇下而家阿磁石王 Onslaught 咁有型嘅而家。啊，跟住呢隻鯊魚仔成日都見到，但係暫時都未有角色做喎。係咁啊！當然啦，除咗呢一個鯊魚仔之外咧，即係其他啲呢個就 game。 Hot Toys 出咗嗰個女仔咯。冇錯，咁啊中意呢個角色嘅，其實呢一個貴有貴玩，平有平玩。係啦，你咁如果係啦，唔玩唔到 Hot Toys，玩孩之寶啦。咁啊呢隻都係啦，我哋都介紹過喎，月光喎。月光騎士。Moon Cage。係。喂，最抵死係乜嘢？望下後邊。咩啊？有咩咁抵死啊？黑影版嘅死人叫咩名話？哦，呢個咪上次嗰個好勁嗰個。哎呀死！我突然之間腦閉塞。我都醒唔起。啱啱雷霆咩特工隊嗰套嗰班。係啊。嗰個敵方啊。The Void。係啊。好啦，咁啊當然側跟就到咗，其實應該揾阿 Brian 嚟介紹我哋啲中意雞頭先嘅星戰系列 Back Series 啊。係啦。咁啊見到有一大堆嘅兵啊！一大堆兵啊！兵又有，將又有，乜都有。係啦，跟住咧嗱，呢4個好有型喎。嗱，我哋真係唔熟啦，但係 Best Series 嘅 Jedi Temple Guard 咁啊，本身其實如果大家有追開呢一個動漫畫咧，都對於呢4個守衛絕對唔陌生嘅。係啊，幾有型喎，好似啲武僧咁樣喎。係啊，根本就係武僧，啱啊。好啦，跟住到呢度啦，哇喺 Mandalorian 啊 ，Grogu 啊，入邊一個名場面，燒入嚟啊！係就係。熟口熟面嘅，係啦，咁啊到上面啦，咁啊當然啦，亦都係有啊5顏6色嘅兵啊。咁啊 ARC Chopper， 你見到成件嘢包埋呢個 SDCC 版嘅501部隊 ARF Chopper， 成件事就出晒嚟。哇！你都揾位擺喎，大佬。係啦，跟住就同埋呢啲係啦，未入魔嘅 Anakin Skywalker 同埋啲空 Chopper 啦，包埋呢一個 Rex 嘅。係啦。哇！上邊其實講真咧，即係 Back Series 咧 ，Star Wars 真係冇令人失望過。Star Killer 幾型，而中間呢一個，哇！大佬你即係呢一種 Vintage 嘅 collection 咧，即係淨係買個盒都值回票價，大佬。電視機咧，係。跟住好啦，到呢邊啦，哇！一堆間嘅 game 系列咁啊，平時大家相對少啲機會去見佢哋嘅，咁啊喺呢一度，孩之寶都將每一個角色形象化同大家見面，大家唔一定要買12寸啦。好型啊，好型啊！
好，跟住到呢邊啦。哇！呢架飛機係咪真係有得買嘅咧？係嘅。不過呢度有冇得買咧就第二呢架飛機回事啦。睇下可以裝，起碼裝10個8個兵啊最少啊。同埋重點，你真係要咁樣 display 先有氣勢喎。但係邊個屋企可以等到咧？除咗阿 David 之外，我諗唔到其他第二個人啦。有啊，而家揸緊機嘅 Ray 哥。係啦，跟住睇下，哇！下邊一堆大戰場啊。係啊。咁啊，上面就打落去下邊。好，再過少少名場面，我哋繼續嘅。哇！除咗本身呢一個3.75寸，仲要有呢係咪叫載具啊？可以咁講啊！跟住之後仲埋一堆，哇！呢堆好靚啊，呢堆好懷舊啊，仲要送個金幣仔俾你啊！係啦，咁就一啲咧比較耳熟能詳啦，最經典嘅金牌角色啊！其實如果以前有玩開細比例咧，即係唔係即係再細啲嗰啲咧 ，Kanda 嗰個包裝咧就係呢個包裝啦，所以佢嗰種懷舊即係百花油味啊，係非常之重噶。冇錯啦，好，跟住呢度就係啦，一堆啊，都係一啲 Dark 嘅 Jedi 啦。係啦，有呢一個 Eleven Brother 啊，呢一個 Mur 啊，係啦 Marrow 啊，更有甚者名場面繼續轉，我真係唔敢講，要即係大家熟孩之寶玩具嘅朋友咧，呢個情景係咪都有得賣嘅咧？呢個真係好有電影感喎！I'm your father. No。咁啊呢隻啦，哇！呢隻就好肉酸嘅，嗰啲女仔成日都係阿 Steven 啊。係啦，好，最後上面一個雪地版本啊嘅係啦 ，ATRT 咁啊，射落呢一個 Snow Chopper 度，又係一個名場面。係呢班友仔又搞咩咧？喂，係咪喺度跳緊 Michael Jackson 啊？所以我咪話真係講擺 pose 啦。好過癮喎！孩之寶嗰個真係冇令人失望過嘅。啊！呢五個角色正。好啦，跟住到呢邊啦，撚下劍先。嗱，撚完啲細公仔啦，撚埋把劍先。當然大有大玩，細有細玩。我哋可以架劍喎。係啦。點賣咧？咁啊，我諗收劍先。我諗現場都會有得賣嘅。係啦。幾多錢啊？請問？有上面嗰度係寫1399係買呢啲。哦，1399。暫時都冇晒。哦，大家可以望下嘅，可以睇下我哋玩轉啦，睇下都開心嘅。咁啊，現場有3把劍就 display 咗喺度啦。好，咁啊，真係買嚟睇埋嚟揀啦。呢邊呢邊仲有啲頭盔啊。係啦，咁當然啦，重點而家嚟緊有2套 Marvel 嘅大戲，呢個轉頭先玩，你就真係諗唔到啲潮流觸覺快得咁交關真係。真係兩套 Marvel 嘅大作喎。係啦，齊晒。嗱，如果呢個咧，我就覺得咧個頭盔比較細啲。係。我諗啊，大家真係個頭要比較細，即係女仔咧。係啦，反而仲啱少少。但係咧，如果你嗰個咧就應該咧，可能正常一般男仔都有一樣啊。到，我都話比較細喎。比較細嘅，所以我笠咗落去。我大頭仔啊，應該笠咗我幫唔到出嚟啦。冇錯，點都好。亦都有呢一個 Mandalorian 啦。喂 ，Electronic Helmet 嚟嘅喎，應該有啲電子嘢玩嘅喎。佢側根可以發射死光。係咯，應該有啲嘢玩嘅喎，咁我唔知點玩啦。係。可以開燈嘅。哦。Thank you。哦，呢度見唔見到啊？威哥，熄翻佢睇得唔得？熄咗佢燈嘅易睇啲。係啦，見唔見到？係啦，咁原來側邊有燈着嘅。犀利。咁呢個應該可能都有啦，呢個都係 electronic 嘅喎。有冇啊？唔覺。好，我哋唔多謝晒。我哋唔好搞下 Jango Fit 啦。好啦，咁啊最後啦，去埋嗰個賣嘢區。Yes。咁雖然今日咧係 last 一日啦，咁但係其實喺人流嚟講咧都唔少人嘅，呢個係即係出乎意料。但係已經比平時真係少好多㗎啦。係。因為我哋都經歷咗幾日嗰個環境啦。哦，呢度啦。第一日我哋冇時間拍，但係你會見到有一啲非常之開心嘅 Takara Tomy 系列 Missing Link。
呢啲咪就係殺到阿的一頸血嗰啲咯，嗰啲古早味啊，係啊，啲白花油味。懷舊翻個包裝就已經成個感覺就唔同晒啦。冇錯，咁你中意日系嘅變形金剛嘅話咧，呢一個 corner 就真係啱晒你啦。係啊，哇！而家呢一隻你睇下，同埋呢個合體呢只咧，Jetfire 靚到 Jetfire 天火啊！嗯，哇！你合體咗你睇下幾靚，合體又靚，唔合體又靚，靚正啊！咁啊當然下邊亦都有嚟緊，我相信下個月就會見到嘅 Evangelion Prime EVA 啊！咁啊呢只咧，呢隻黑紫色都好有型，呢隻黑藍。係啊，佢係本身 Star Convoy 嚟講咧，佢都將佢呢一個黑化就變成咗呢個 Nemesis Star Convoy 嘅。係啦，咁啊到下邊啦 ，MPM 啊，MPM 你中意系列紅色多啲定中意銀色多啲啊？其實 Cyrep 我啊中意紅色多啲。好型喎呢兩架，但銀色就有嗰個金屬感咯。冇錯，原汁原味啊！係啦，咁啊隔離啦，係啦哇呢個好糖果亞斯係喎，啦，但仲要係變咗一架跑車型嘅亞斯喎。咁啊當然係買錄音帶送呢一個音波或者拍子達嘅。火棒好，跟住啦，另外一邊亦都係其他一啲比較得意嘅系列 K-pop Demon Hunters。跟住上面啦，咁啊都係 SS 系列啦係啊，Studio Series 啊，個情報量好勁。好靚啊！已經咧完全搣甩咗以前孩之寶話咩嗰啲咩，哇好似比較小朋友啊，而家唔係噶啦。咁啊上面嗰3個 con 咧望下好啦，第一日已經送晒。好啦，因為呢個見到本來啦，買滿幾多錢咧就送乜乜物物，咁啊已經預咗可能咧都冇噶啦。係啦，咁啊唔緊要嘅，呢一個每年其實大家早少少過嚟，自然入手就有唔同嘅贈品嘅。呢度望埋呢度望埋呢度，不過雖然都係咁噶啦，睇一睇啦，因為今日最後一日噶啦，應該都冇噶啦。咩叫特價？呢啲咪叫特價咯。望下後邊呢啲全部黐晒黃紙，大家都唔想搬翻走嘅，咁啊靠你過嚟搬走佢啦。而家幾點啊，朋友？差唔多噶啦8點完啊嘛，係嘛？8點。港島區啊，仲有一線生機。哇！唔怪之咁多人嚟買啦，你睇下買滿2500蚊啊，送個頭盔俾你；買滿3500蚊送個無限手套啊！哇！多句，大家仲有個零鐘頭。係啦，今日先有㗎，28號啊。咦係喎，仲有個零鐘頭，不過冇分別嘅，冇錯。好啦，咁啊，孩之寶就玩咗呢一度，我哋繼續睇下有冇啲咩可以拍落。好啊，不過咧，可能我哋要都停一停先啊。因為咧，阿德個家人揾佢啊。哦，好啊，好啊，好啊。係啦，咁我哋不如咧，嗱，暫時咧就係咁多先。轉頭見。轉頭見啦。瞬間內，樹還在樹邊。